嗰度又系棍波躺下正嘅。咁上一条片咧，我就讲咗喺英国买车嗰阵咧，究竟有啲乜嘢要注意嘅事项啦。咁但系咧，今日呢条片咧，我就想讲下，当你去睇嗰个车嗰阵咧，究竟 check 车嗰阵要留意啲乜嘢？咁虽然咧，可能以后嚟讲嗰啲嘢咧，其实好多人买过车咧，都会好清楚噶啦。咁系只不过一啲基本嘅 check 车嘅技巧，但系咧，因为英国嘅天气咧，同埋人哋揸车嘅习惯都唔同啦，所以咧 check 车嗰阵咧系有啲特别嘅嘢要留意嘅。通常咧，如果你喺英国去睇一架车咧，如果系私人嘅卖家咧，你都系会去咗嗰个人嘅住址嗰度嘅。咁你约好咗一个时间之后咧，你就去搭车或者揸车去睇呢架车啦。咁一去到睇嗰架车咧，你实在可以睇下佢个车牌先。咁英国咧个车牌咧就好简单嘅啫，佢系代表咗佢个车的出厂年份。譬如头四个嗰个字呢，如果是59咁样话咧，咁讲啦，就真系话咧09年出厂嘅车。咁可能如果19年嘅车咧，就会系 LL19 或者系 LL 另外一个数字加个9字，咁都唔定嘅。咁你 check 车咧，其实都系不外乎四个嘅重点。一咧就系架车嘅外观啦，即系叫 bodywork 啦。第二咧就系车嘅消耗品，咁第三咧就系副 engine， 第四咧就系架车揸上嚟个感觉啦。咁其实主要咧系记住呢四点咧，其实买车嗰阵基本上咧都唔会中伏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睇下外观嗰啲嘢啦，睇下有冇啲生锈嘅位置，因为英国咧系非常之多雨水啦，好多人都知道。咁而且咧，好多人都是将啲车泊喺街边或者泊喺啲露天嘅地方，所以咧喺啲裙脚位啊或者车辘嗰啲边缘咧系特别容易有锈嘅。好似我依架车咁咧，其实如果你踎低睇下咧，好似死气喉咧，死气喉呢啲已经生咗锈。咁如果你睇车见到呢啲咁嘅嘢咧，一定要同个车主讲，咁可以尝试去压下价。或者如果你在车行度咧，亦都系可以同人压价。好似呢啲咁嘅车门呢啲门板位咧，就可以见到有生锈嘅现象。咁其实喺英国嚟噶咧，好多车都有生锈问题，因为真系太多雨水。咁 check 完个外观啊，如果你觉得系接受到一啲花痕啊，或者有啲嗰啲叫 rock chips， 即系啲石头弹上个车头冚嗰啲花痕咧，如果你接受到或者你架车外观你中意嘅话咧，你就可以睇下啲消耗品。咁其实咧，消耗品咧就系好似呢啲，譬如壁沥啊、壁沥碟、壁沥皮、车胎，即系一啲咧正常磨蚀嘅嘢咧，你都系应该要睇下嘅。咁点解咧？因为你尽可能咧就系想买一架车系乜都唔使换嘅，咁你就枕揸得啦，唔使烦嘅，咁啊最好啊。咁如果你验壁沥嗰阵咧，首先你要摸一下只碟啦。看看会不会很多坑呢，用手指甲刮下去。如果呢是很鞋呢起晒坑呢，即是说呢那只碟已经花晒。咁有机会呢要找人再打磨我的碟，咁就唔系好啦。咁第二呢就可以装下呢啲壁沥皮。厚唔厚，咁你见到呢个车都仲有起码70-80%嘅壁沥皮未用完。如果你买车嗰阵见到壁沥皮咁样呢，其实都 OK 嘅。第二咧就系、要 check 下车胎嘅坑纹咧够唔够深。咁咧好多人咧就会用条胎用到去差唔多光头咧先会换嘅。咁好似我依条咁啦，依条胎咁咧，佢有个记号咧话俾你听系仲有几深嘅。咁一日咧未掂到下面一粒胶咧，其实咧都仲用得嘅条胎。咁但系咧，当然就唔会等啲坑纹咧浅到就嚟见到嗰粒胶咧先换啦。咁如果你见到啲胎就嚟光头嘅，又可以同嗰个人压价啦。咁睇完一啲咧外观同埋一啲消耗品嘅损耗之后咧，你就可以睇下副 engine， 掀开个头冚咧，睇下引擎舱入边咧算唔算整齐，有冇啲好多油渍啊？会不会是似啲嘢俾人拆开咗，冇摆翻落去？咁啊，睇下嚿电嗰啲附近咧，有冇生晒锈咁样？
睇下咧佢啲喉管咧有冇爆裂，呢啲就好基本嘅啫。咁其實咧，你上網自己睇下一啲車書咧，都會好講好多關於呢啲嘅方面嘅。咁我就唔想呢條片太 technical 啦，我唔想講呢啲太技術性嘅嘢啦。咁啊，仲可以睇下啲冷卻液夠唔夠啊，或者係啲壁力嗰啲油夠唔夠啊，好似呢度咁樣。咁亦都可以睇下咧，可以扭開個油蓋，睇下嗰啲油咧會唔會擎到一嚿嚿咁樣。咁如果咧擎到一嚿嚿咁樣咧，好可能就係好耐都冇換油。咁又可以同嗰個車主講話，哦，因為你架車就嚟又要去保養，咁不如你平翻少少俾我咁都得。咁打開個頭冚之後咧，亦都可以卡著副 engine 啦，用隻手咧去摸下有冇多餘嘅震動。咁咧，睇下所謂係咪順唔順暢，有冇啲咩雜聲，會唔會好震啦、啊？同底咁，如果冇嘅話咧，好似而家咁樣咧，好 balance 好靜嘅話咧，咁咪好啦。咁就證明咧副底係冇事啦。但係咧要留意一點喎，如果你買咧係柴油嘅私家車咧，因為柴油本身咧佢個震盪係比電油引擎咧係大好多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副底系咁震系咁震咧，其實都唔出奇嘅，因為呢個可能係佢本身設計就係咁樣，所以你都唔使話驚佢係壞嘅。順帶一提啦，你就可以順便 check 埋車上面所有燈膽啦，好似啲日間行車燈係咪全部都著啦，車頭嘅大燈啦係咪都著啦，霧燈啊，總之咧就 check 曬所有燈。咁如果著曬咧，就 OK 噶啦。咁但系通常咧，如果个车咧 pass 咗呢个 MOT， 即系我上一条片讲嗰个年检啦，基本上佢所有灯咧都系应该会着嘅，因为佢 pass 咗个 test 啦。咁如果你买嗰架系一个棍波车咧，其中一个损耗品咧就系个极力子啦。咁咧点样睇个极力子咧系咪就快玩完呢？其实就好简单嘅啫。你入咗一个波之后啦，跟住就好慢好慢咁样升只脚，咁啊尝试揾嗰个摩擦点。咁如果个摩擦点咧系好高嘅，即系可能譬如话去到系依个位嚟嘅，咁咧即系证明咧个车咧嗰个极力子已经系就嚟会磨蚀，就嚟玩完噶啦。咁如果你个极力子踩落去好顺畅嘅，亦都系个摩擦点咧系啱啱好，唔太高唔太低咧，证明嗰个极力子咧仲有啲寿命，咁嘅车仲可以继续揸嘅。咁 check 晒外观啊、消耗品呢啲之后咧，就可以翻嚟踩一下部 engine， 睇一部 engine 咧顺唔顺，想高转咧会唔会好辛苦？如果系好顺滑嘅话咧，架车都冇乜震荡嘅话咧，其实大致上都应该都 OK 嘅。咁另外咧，亦都可以 check 下死气喉咧会唔会好嘈？咁如果条喉好嘈咧，有机会系佢之前俾人改装过，亦都有机会系咧啲石头喺条马路度打穿咗个窿喺个消音器嗰度，咁亦都可能系咧生锈生得太严重，生锈到穿咗个窿都唔定嘅，咁呢啲咧亦都要自己留意一下。咁当然咧就唔好唔记得 check 一啲车入边嘅电子嘢啦，譬如一啲收音机啊，着唔着啊，试下啲音响，睇下啱啱自己心水，咁啊试下个冷气 work 唔 work 啦。冷气着嘅，跟住之后咧，车入边嗰个空气循环咧又着嘅，咁啊试下啲尾嗰、那个尾窗嗰个发热啦，试晒呢啲电子嘢啦，睇下啲灯着唔着啦，睇下个标板有冇嗰啲 warning light 啦。咁如果乜都冇嗰阵咧，其实基本上咧就可以开始问嗰个车主咧出去试下架车噶啦。